上一次咧就同大家介紹咗環皮龍 D12啊，不過嗰部就係模型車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真車啦。不過呢一部 Suzuki Carry 咧，我就唔係好熟悉啦，所以我就揾嚟咧我個好友，大家見用見熟嘅 K 卡會長聰哥，就同大家介紹下兼試駕下。呢部係 Suzuki 嘅 Carry 啦，應該係第8代嘅車款嚟嘅，喺佢個族譜裏邊。Suzuki 開山始祖嚟嘅，其實係比我哋認知嘅香港 Every 咧，即係我揸緊啫啦。仲更加耐嘅，1960幾年已經有㗎啦。係啊，第一代係1960幾年嘅產物嚟嘅，真係開山始祖嚟嘅 Suzuki 嘅。而追溯翻去1960幾年嘅時候咧，其實嗰陣時個日本咧需要嘅係經濟多過需要應該咁講啦，需要運輸。咁喺運輸嘅過程裏邊咧，咁啊政府希望帶動個經濟啦，咁一啲車輛就不斷咁衍生出嚟啦，各種款式嘅載人口載貨都好。嗰陣時就未有實際一個話 K 卡嘅一個規限嘅，咁啊但係呢啲小貨車咧就絕對係當時幫到啲經濟嘅，絕對係。呢個660咧應該都係一個幾特別嘅代號嚟嘅。嗱，唔好睇少呢個660，其實咧喺呢一代裏邊咧，正正咧。就係佢哋K 卡一個轉例嘅，佢哋以一代咧都有550cc 嘅車型嘅前期，咁去到最尾期啦，政府就有一啲政策改變咧，就終於有 K 卡呢一個級別嘅出現，就叫660，咁所以佢哋可能就別注咗一個車身，所以660係性能比較好嘅喺當年代。一部1980幾年嘅車嚟講咧，我諗係我見過最新淨嘅一架車嚟㗎啦。真係完全諗唔到究竟佢點樣保養，即係當然啦，你會話見到有啲歲月嘅痕跡喺度啦。咁但係佢係整體 overall 每一件 parts 咧都係90% 以上新淨，係好神奇嘅事嚟。究竟佢喺日本擺喺邊嘅咧？我好想知道佢擺喺邊，可以擺喺呢咁嘅狀態出嚟。喺日本呢啲橫跨咗又熱又凍嘅國家咧。佢哋喺雪地嗰方面咧係特別需要四驅嘅，咁所以你香港啲人會覺得，咦？點解突然間有啲車款點解永遠都有2驅同4驅揀嘅咧？咁樣歐洲車又冇嘅咧？咁樣就呢個就係日本一個特色嚟嘅。咁佢四驅咧就唔係話啲咩高性能四驅，純粹係貨翻雪地用。呢啲車咧其實尤其是當年出俾商用嘅咧，佢所有零件咧。或者所有機械配置都用到最簡單嘅方法，所以咧基本上你都唔會點樣嘥好多錢去保養維修，應該話係日本車裏邊最平維修嘅車嚟嘅。佢仲犀利，因為呢個第8代咧，佢有個牌子叫 Bedford 咧，直情係買咗呢個系列嘅喺歐洲嗰邊，所以而家喺歐洲嗰邊咧都仲流行緊呢一隻嘅小貨車㗎。咁亦都有人將佢變咗做一啲露營車。咁後邊加一個佢哋稱為啲 Roma Home 嘅一啲行李箱，咁啊都仲流行緊嘅嗰邊，潛力好大喎。係啊，佢香港而家點解會紅咗？其實就係因為環皮龍啊嘛。而家我哋眼前呢一架啦，其實第8代啦，其實環皮龍咧係第7代。佢而家呢代第8代睇落去咧就好似環皮龍咁樣，但係其實佢第7代咧係方啲嘅。你而家見到呢個樣係圓啲嘅，圓揼哚可愛啲嘅。咁當然啦，第7代就好難揾嘅，你已經再舊啲，1970幾年嘅物體係啊，所以好難揾嘅啦已經。我想問下 Suzuki Carry 去到而家仲有冇新款出㗎？仲有㗎。其實我哋香港人啊，好多中意 K 卡或者有留意 K 卡都見到，喂，呢啲叫 K truck 嘅物體好可愛喎咁樣。其實喺日本K 卡佔有個市場係好大嘅。咁佢哋用 K truck 啊，或者用 K 卡去做翻佢哋日常生活啊。或者做翻佢哋啲小生意啊，嗰個程度係好大好大，等於我哋香港見到啲5噸半同 Hiace 一樣，嗰個數量係好龐大嘅。咁只不過我哋好遺憾，呢啲咁適合彈丸之地嘅一啲運輸工具，竟然因為一啲好奇怪嘅法例而令到香港出現唔到，好遺憾呢件事。哇！冇風又大喎。係啊，正喎，真係啱晒我，日日揸我都遠。有冇冷氣咧？老實講，呢係有嘅喎，屌你，有。咁撚堅？係啊，喂強喎，有冷氣喎。堅喎。係喎，犀利喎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個風口喺呢度先堅喎。有啊。
鋪晒所有嘢，放心，我哋正，堅喎！喂正喎！I love this car，突然間我啱啲出嘅，我好撚愛，買啦！要同佢傾。我哋玩咗一陣間啦，聰哥，我哋亦都好 amazing，佢頭先係有冷氣嘅啦，係咁亦都好 amazing，佢咁精神啦。係。咁你而家揸咗都一陣間啦，揸15分鐘啦，你覺得部車點咧？我第一個感覺就係佢都係嗰種感覺咯。點解日本人可以將一架百幾年嘅車 keep 到呢架車真係接近新車一樣嘅？嗰個 condition 係等於一架陳列品啊經理車嗰種級數咯。因為好新淨啊，新淨到你都完全感覺係無論係揸啦睇啦，都好似一架新車一樣。實在太誇張啦！嗰個保養程度，即係佢，即係唔好話佢而家比得上而家嘅 K 卡啦。咁但係以一架30年前嘅車嚟講，已經係非常之優良啊！波箱狀態係好 fit 嘅，即係 feel 到入邊啲機械啊，樣嘢全部都係好正常運作嘅，即係唔似一部用咗好耐嘅二手舊車，完全唔似。所有嘢都係插聲。即係你唔會 feel 到佢耐咗而冇油啊，或者耐咗啲油積住啊，或者呢啲有爆膠啊，或者有零件鬆落啊，完全冇呢啲嘢。首先我真係忍唔住，因為咧呢個中控台咧呢個收音機啊，即係個新淨嘅程度咧，你真係吹佢唔脹啊！即係新車一樣咁樣嘅級數啊！即係同埋咧，呢份中控台咧，我好吸引我，因為咧佢好似正如頭先同聰哥傾偈話齋咧，咁佢係擁有80年代咧日本仔當時造車嗰種科幻味道，絕對係，好靚，真係好靚，好吸引我。我最中意係個成個駕駛席咧嗰份標板同埋個設計咯。我自己啊，真係對個收音機真係簡直係成架車嘅精髓。即係我哋自己有時玩過80年代啲舊車咧。其實架車需唔需要音響已經冇乜所謂㗎啦，反而係希望有翻啲原汁原味嘅嘢，譬如當時嘅原裝車機啊咁樣啦。咁呢嚿嘢咧，簡直係離晒譜。我哋叫 K-Truck 嘅物體咧，其實顧名思義啦，其實真係一部貨車嚟嘅。咁啊，所有配置都係用最簡單貨你最襟用、最好用嘅。咁啊，無論係坐姿啦、軚盤嘅角度啦、空間啦，你一坐上嚟已經覺得你係揸緊一架貨車㗎啦。咁同個 Airfree 好大分別。我想問下咧，純粹討論咧，係就係點解咧香港咧 K-Truck 咧而家出唔到牌咧？其實喺好耐以前咧有類似嘅牌照嘅，咁但係咧嗰個都唔係 K 卡嚟嘅，因為當年咧引入香港部分日本 K 卡嘅款式咧。譬如啲舊款嘅 Move 啊、Cory 仔啊，或者呢啲咧，佢哋都唔係 K 卡容積嚟嘅。嚟到香港好多都會變咗係850啊，或者係1000咁樣嘅。咁嗰個年代咧就可能係仲容許到啲家庭咧做啲小生意啦。但係往後咧，因為政府將呢個商用車咧變咗做有限規定，如果係一定要係油渣或者係呢個石油氣。咁呢種車個定位就好模糊啦。究竟你係家庭車啦，家庭車又唔係一得兩座位嚇。咁工作車就好明顯嘅。咁但係工作車你又唔係油渣，又唔係石油氣咁樣。咁變咗往後咧，政府就冇再批准呢啲車嚟香港啦，已經。咁小弟知識嚇，知得略淺啊。如果有咩人指教嘅就可以喺留言度同我哋分享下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咧對於呢個即係呢件事上邊咧有即係多啲資料咧，咁可以下邊留言同我哋一齊咧傾下呢一件事咯。咁嗱，我坐咗喺副駕咁耐咧，我係好 amazing 嘅，因為咧呢部車咧佢俾到個感覺就係佢好精神啦，你估佢唔到咁好力水啦，咁坐喺度亦都好舒服啦，坐係幾舒服嘅，佢張凳係舒服嘅，即係。我諗係冇重新包過㗎，即係原廠㗎，原廠新凳咁樣咯。係咁佢翻到嚟咧，嗰啲皮口即係嗰啲皮咧冇皮口啊，啲布面咧係冇爛到啊，好新嘅，仲要好有色澤嘅。日本仔
係黐線嘅保養車款。因為佢未行呢個彈弓片嘅關係咧，應該咧就會幾燉啊、幾硬淨咁樣嘅。咁啊，反而呢架車而家個狀態咧係比想象中舒適嘅，唔知點解嚇。咁我哋都揸過即係好多部嘅 K 卡啦。係。咁80年代你都有揸過啦。係。其實呢部車係咪喺你嘅即係咁多揸咁多部車之中咧，如果俾10分滿分嘅話，個操控嘅 condition 你會俾幾多分佢咧？綜合整體啦，我會覺得就其實你話而家揸出街咧，確實就好擴張嘅，即係中意歸中意啊，我就一定冇問題嘅。但係因為我中意 K 卡啊嘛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一般人啊，以而家揸開 M Boss 啊，揸開啲新派 K 卡嚟講咧，呢啲車咧就應該接受唔到㗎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無論佢個新淨程度啊，各項各項啦，我會俾佢即係7分嘅。係啦。咁即係奈何啊？可能嚟緊香港夏天啊，熱到爆燈嘅時候，呢個咁舊嘅引擎啊，佢個冷氣組件究竟承唔承受到咧？咁樣。到時如果揸唔到出街咧，都別話㗎，其實係啊，都係要再講，即係佢再新淨嚟講都好，你熱到頂唔住嘅，你都係搞唔掂。係冇錯。